大家好啊，咁啊，大家係咪覺得炒股票好困難咧？咁啊，炒股票大家咧覺得困難嘅原因咧，贏唔到錢嘅原因咧，咁有陣時咧就係因為你嘅技術問題啦。咁起碼唔識買起步點咯，即係起升點嘅地方嘅知識唔識，所以唔識買佢。另外一個咧，食股嗰時又唔識咯，唔要錯過咗獲利嘅機會咯。咁我哋嘅技術分析大全咧，就係為咗呢啲咧，就編咗一個課程，成套好似字典咁樣教晒俾你，唔係教部分喎，係將所有需要分析嘅知識咧，谷埋一套。咁我哋第一課咧已經就講教大家咧，炒股票即係唔能夠長期賺錢嘅重要性喺邊度咧？你要克服邊啲嘢咧？咁就等大家咧就係識得克服啲問題。咁啊第二課咧就教大家有啲圖表噶嘛，咁啊教大家點樣睇陰陽燭啦，呢個係最基本嘅嘢啦。咁好多知識啊，四十幾課啊，四十幾項知識。咁喺 Zoom 嗰度上課咧，你又唔使出街咯，因為如果呢啲成日要翻課室度上咧，就好煩啊，咁耐時間。咁你同我哇成年喎，喂，你學習一樣嘢咧，全面學習，全面學習一定要成年噶啦。你學啲唔學啲，乜到半桶水，咁唔係，我哋而家就全部教晒俾你，全部教晒俾你咧，希望你掌握全門嘅知識。咁方便你用應對嘅事咧，你就夠功力啊咁啊。舉個例啦，嗱呢啲咪陰陽燭啦。咁我哋唔講啦嚇。例如咧，譬如你想學趨勢咧，咁啊可以睇趨勢指標咯。咁趨勢指標個點樣用法咧？咁啊喺入邊先講好用噶呢個睇趨勢啊。即係話單邊趨勢啊、上升趨勢、上落市趨勢啦。呢個指標入邊咧，從我同你表達晒嘅嚇。咁你如果識啲唔識啲咧？咁完全唔識啊，更加弊。呢個係好好用嘅指標，咁啊去學習咯。另外一個顧比先生咧，佢嘅顧比性亦都好用嘅。呢個係幫助你睇中線嘅發展嘅，唔係短暫嘅嚇。咁舉個例啦，最近嘅騰訊咧，我哋喺3月26號咧已經發表啦，同大家講話要買貨咯。原因點解咧？因為佢突破咗顧比線嘅信號啊嘛。佢嗰個藍色線短線所突破上線所做啲紅棍成交量大咧，呢啲就係佢中期上升嘅條件。所以我哋3月26號嗰日就係喺27號咧，大家要買期權咯。如果你嗰日買咗330蚊嗰個期權咧，就正啦。哇，去到而家賺100倍喎，係咪勁咧？咁你嗰個期權都唔識，我哋喺呢個課程入邊有教你期權㗎，股票期權又有提你啊，教你點樣入門啦。咁你配合埋我教埋你啲指標咧，咁你就操作上咧都可以應付下嘅。咁另外咧，譬如你呢個就係個期權咯咁呢個就係初步啦。咁揾期權咧，第一件事要揾目的物啦，咁揾方向啦、期限啦、行使價到時喺個入邊都教埋俾你。但好咁有啲問題咧，有啲指標咧，好多時咧大家都用錯嘅。咁點解會你用錯唔出奇？連傳媒喺電視喺度講嘅股評家咧都係錯嘅。咁股評家電視好多時咧就嗌你喺通道頂嗰度做沽咯，喺通道底嗰度做揸咯。其實呢種概念做法係錯嘅，因為根據呢個保利加通道嘅計算咧，佢嘅方式咧係喺個21天或者20天嗰個加兩個標準差，所以導致嗰啲股價咧90%嘅時間咧都喺個保利加通道入邊運行。咁條邊一定係包住噶嘛，所以你如果咧喺個邊頂咧就去沽佢，咁啊越沽越升咯，越沽越上咯，佢一定係噶，越沽越上咯。咁所以喺通道頂度做沽咧，呢個係種誤解嚟嘅，錯覺噶。好似呢日沽佢又中喎，嗱呢日中其實唔係因為通道頂，係因為佢之前係破咗支持位，呢個係個趨勢改變，呢個係根據趨勢理論去入市嘅，就唔係根據保利加通道好啦，好似呢個咁個底又揸，咁掟少少落喎，揸咗掟少少落啦，所以唔係通道底去揸咯，係錯誤咯。咁呢邊通道底揸點解要做呢個因為佢升穿特標底啊嘛，呢個係因為小雙底而升噶，就唔係因為通道底而升嘅。咁我哋保利加通道唔係咁用法嘅，咁其中有佢一個好好嘅用法咧，就係保利加本身嘅小特標底同埋保利加嘅小M 頂係保利加嘅喎，唔係形態喎。咁呢個喺課程嗰陣時詳細講啦咁我哋一堂即係講一個指標，咁好詳細嘅，咁等大家容易學識噶嘛。所以佢公式計嘅關係咧，搞到呢個股價一路喺保利加通道入邊行咧，咁大家以為個頂就沽，咁佢一路向上你點沽咧？咁佢個保利加就底度揸，佢一路向下，咁你點揸咧？全部逆市嘅，所以呢個觀念係錯誤噶，大家要戒咗佢呢個係公式嘅問題唔可以咁樣。另一個 MACD 嘅好用噶呢個，有啲同學又誤解喎。
佢要 MACD 咧嗰個金叉咧，即係向上叉上去咧，係買入信號喎，向上叉落嚟咧係沽信號喎，其實唔係㗎，佢只不過咧如果係死亡交叉咧，只不過咧佢係用呢個強勢啊，係強勢嚇嘅力度係改變咗轉弱嘅啫，佢唔係佢個唔好講佢方向啊，係講佢上升嘅力度轉弱，同埋佢呢個下跌嘅力度減弱嘅啫啊，所以佢一路咧都冇方向性啊，冇嗌你沽出同埋買入嘅信號嚟嘅，只不過講緊個力度嘅改變嘅咋，所以大家咧唔好誤解咗佢用法。不過呢個指標係非常之好用，我經常日日都用佢。我呢一生人學指標，第一個指標就學呢個啊，好好用嘅呢個啊，非常之好用。另外一個咧，如果你要想學睇轉向咧，即係中期轉向咧，轉升或者轉跌咧，呢個意大利人咧就佢發明嘅 1-2-3 法則同埋2B 理論咧係好到家嘅，係非常之好噶。佢就係靠呢個理論嚟講咧，佢已經喺華爾街嘅操作啊，由1978年到1989年12年間咧冇輸過一年嘅，咁每年都平均有70% 嘅高嘅報酬率，非常之強啊！呢個人好勁啊嚇！咁呢個我哋又喺呢個課程入邊有詳細向大家解釋呢個理論。譬如呢個你如果係用啲沙用啲呢個指標嚟到做嘢咧，有時啲指標咧登一個用咧，你又左一巴右一巴啊，累死你㗎。所以用緊呢個沙呢個指標咧，記得一定要配合其他指標應用，例如配合咧 MACD 啊、DMI 啊呢啲去配用，你先有效果嘅。咁其實佢如果識配用配套呢啲內容咧，又係非常之好用嘅嚇。咁喺個課程入邊再詳細講啦，呢度講唔得咁多。嗱，波浪理論嚟講咧，好多人都話係馬後炮喎，冇用喎。其實話俾你聽，你又唔識用啫。波浪理論我經常用嘅係一個好用嘅指標。咁好多人錯覺上咧攞波浪理論揾入市位係錯誤嘅。波浪理論係唔可以揾入市位㗎嚇。波浪理論係話俾你聽，你而家個處境喺邊度，你嘅策略應該點做。即係你個處境係一二浪就嚟完結啦，咁就嚟三浪上升，咁你就去食一個長浪咁解啫。所以波浪理論係話俾你聽，你嘅處境就唔係話入市位啊。所以嚟講咧，你唔好用錯，捉錯用神咧，你就用錯嘢啦。呢個只不過係你誤解咗，唔識用嘅啫，好好用嘅。嗱，例如平均線都係㗎，好蝦人用㗎。咁單線嘅用法，兩線嘅用法，三線嘅用法完全都唔同嘅。同埋你攞平均線究竟攞幾多天嘅咧，都好考功夫嘅。咁你用錯天數咧，你都弊啦。例如一個做普通嘅，我哋經常講嘅就係呢個平均線硬淨，就係死亡交叉同埋呢個黃金交叉啦。呢個我做呢個恒生指數嚟㗎，指俾你睇下啦。呢一個咧係死亡交叉啦嘛，綠色嗰條係短線嘅，跌升長線㗎。咁喺高位跌穿，咁你以為跌咗好多？唔係㗎，喺呢個位置嚟㗎。佢條線畫高咗咋，喺呢個位置你估你睇落少少之後咧，你唔食糊啊，就飛咗上去咯。咁所以嚟講咧，可能佢輸咗㗎咯喎。嗱，呢度又係死亡交叉，呢個話死亡交叉咧，其實個價位係底部嚟嘅喎，一做完之後就彈上去，彈上去你俾佢震走咗咧，佢先跌啊，激死你！咁你震走咗，你又追落去，追落去佢就走咗上去喎。係，所以你話幾難用咧？嗰個死亡交叉，所以平均線唔用㗎。嗱，好似呢個咁一樣係死亡交叉，呢個已經呢個交叉唔係喺呢個位置嘅，係低啲㗎。佢個市跌到呢度咧，先至拉到死亡交叉，點知你一沽咧，就走咗上去夾死你。所以咧，好似呢邊呢個都係噶。呢個話俾你聽，死亡交叉，你隻眼睇呢度喎，實咗高喺呢個位置，喺呢個位置嗌你沽嘅。喺呢個位置啊，唔係上邊啊，我呢個位置啊，個 mark 條線喺上邊咋，所以錯覺係你沽，你沽完就走上去啦，死得啦，係咪？黃金交叉一樣嘅喎。呢兩條線咧叉上去咧，即係黃金交叉，實際個價喺上面嘅喎。咁你實際價你揸完之後咧，即死，即刻跌落嚟。呢邊都有個黃金交叉，呢個叉率一叉上去咧，就即刻跌落嚟啦，又即刻死埋。所以嚟講咧，真係好容易靚嘢噶。你睇喺呢度圖啦，佢呢度成年嘅，呢個係恒生指數嚟噶喎，唔係股仔喎，即係行唔行衰晒啦。呢個你睇下，一叉完就落去啦。咁呢個咧就好考功夫用嘅，同埋咧其實佢都有啲用，佢後抽咗先用嘅。不過即係你唔解釋意思就能用咁咯。例如呢個有啲理論咧，大家都好想知嘅，例如好出名嘅道氏理論啊、江恩理論啊、亞當理論呢啲，喺個課程咧一日都話俾你聽嘅。例如呢個道氏理論有8重點啦，咁呢個
江恩理論咧就最出名嘅就係佢個方陣圖啦，我嚟揾阻力支持位啦，咁都喺個課程嗰度介紹俾你聽咯。咁另外咧有啲特殊嘅指標咧大家好少聽嘅就降龍18掌啦，呢啲台灣幫寫嘅，咁其他有18招啊。咁譬如你第一招咧亢龍有悔啊，見龍在田啊，潛龍勿用啊，呢啲都好意思嘅。潛龍勿用意思即係一隻股票一路沉落去咧，千祈唔好嚟炒。亢龍有悔即係個市升得好興奮咧，但係你有一路好興奮嘅時候咧，你又唔小心，你又冇留意佢沽嘅信號，所以到最後咧就倒輸添。嗱，俾個圖大家睇容易啲啦。即係話俾你聽，佢嘅意思即係話盈不可也，久也，即係話俾你聽，淨係有攻就無守啊。咁你慎防樂極生悲啦。即係一隻市一路升到好高啦，指標又背馳啊，又超買又成咧，咁你就見到佢升好興奮，但係你又忽略咗佢賣點，所以喺呢個位置咧，其實個指標咧已經係呢個通道頂啦嘛，同埋個指標咧亦都背馳啊 ，MACD 亦都背馳啊，所以嚟講咧呢個就嚟要死得啦。尤其佢最後嗰時整支大紅軍啊，最後嗰支大紅軍成交好大啊，1倍啊，喺我哋嘅入邊嘅成交量入邊咧，我哋有一堂嘅教成交量啊嘛，就話呢啲嘅成交量咧大貨都出貨咧，呢個係提防派貨要出貨嘅，所以結果哇喳聲打翻原形落翻去，所以呢個係咪好後悔咧？呢條龍係好興奮，最後悔，所以呢個咧你要知識，你就可以避過一劫咯。呢條線係邊咧？呢條線就係呢條頸線嘅延伸啊嘛。咁所以畫線都要識嘅，呢個就係咁。譬如呢個見龍在田，意思即係話收完貨啦，就你要起升啦。咁啲字眼上已經同你講得好清楚啦，即係乜嘢都準備好晒啦，隨時發動啦。咁呢啲就會升上去咯。咁太多啦45個項目，咁大家內容自己入邊睇咯。咁可能你有啲識嘅，可能有啲唔識嘅，可能你有啲都唔知係咩嚟嘅。咁有啲識，有啲唔識，可能用起上嚟都蒙查查，都部分識。所以你咧全部重新再讀一遍，溫故知新，全部都學晒，咁增加你嗰個用嘅信心咯。咁我哋最後一屆嘅指標大全班咧，喺1月6號就會開班啦。咁大家把握機會學習啦，入邊可以幫你理解更多嘅炒期指嘅方式炒期權嘅方法炒周期權又點炒法股票又點做法咁包羅萬有，用1年嘅時間，辛苦1年嘅時間咧，將所有投資上要學嘅知識一次過咁學晒佢，咁唔使自己咧就成日行啲冤枉路啦，做到慌失失咁樣。咁呢個係最後一屆嘅特別價咁仲係3200蚊，仲係3200蚊，同埋係最後一屆噶啦，我哋唔開噶呢個咁大家需要學習嘅快啲把握啦，呢個最後機會嘅。咁你辛苦一年啫嘛，原本我哋開呢個分析大全班咧，係為咗啲舊同學咧要溫習，我哋開一個班俾佢全面溫習，所以咁平嘅啫。咁跟住咧就順便開埋啲新同學溫習咁解啫。咁而家係時候咧都有成2年時間啦，咁我哋結束呢個項目噶啦。因為好嘥我時間啊。